嗰個唔衰親。而家呢度冇咁凍喎，咁遠。呢度望住實實㗎，都望住實實㗎。係啊，呢度近啲啊，睇到轉彎又冇錯。呢度望住實實。因為唔夠佢快啊。打電話嚟啫嘛，我而家都開始要食嘢煮飯嚟上一年紀，我30歲嚟上一年紀。小姐？佢話都係啊，都好好㗎，食健康啲，食糊啲好好唔啊。敢食咁飽，咩嘢都要份量跟住咯。自己人咯。咁佢話25歲之後咧，就開始啲骨質疏鬆，醫生都有講啊。係啊。話開始走下坡㗎啦，25歲。所以以前啲人真係未開，未夠鐘，咁衰㗎。所以以前啲人咧，就係36歲就初宣過咗。哇！你以前4個26歲生4個，細了。細了。你已經有室㗎啦，有室㗎啦。係啊，個仔。唔肯翻嚟啊！即係憎啲日本人，打啲日本人，驚打啲日本人啊！驚啊！因為日本人對經濟唔住啊嘛，喺南京殺好多喎。大佬行過2步。大屠殺有冇聽過啊？聽地，但係唔係咁清楚。即係間山掘個窿，抌晒啲人落去。係啊，一年都係哦。係啊。擺晒落去嗰度啊。係咪日本？你唔要的係啊，日本㗎。如果唔要得，一定要入去㗎啦。
逼佢㗎。咁有個斬頭咯。係啊，逼佢入去啊，實咁啊。所以話南京大屠殺嘅，叫佢賠錢。而家死刑得唔知28個啫。嗰啲慰安婦咧，有啲係逼佢做雞啊。做雞啊？係啊，生嘢啊，拎佢嚟扮咁啊。哎呀！佢費事嘥啲藥醫啊，又掹第二個去做咯。所以以前啲女仔啊，搽黑晒個面啊。我聽見啲人講，搽黑晒個面，搽黑晒個面，即係扮成會叫邋遢，扮成冇會醜樣啊。咁啊，劏開嚟，啲腸都流出嚟。係啊。咁殘忍㗎喎。係啊。唔可以落感情㗎。咁你有感情嗰啲都唔敢落感情啦，咪跟住殘忍咯。係嘅。殺人王啊，嗰啲死人日本人，好鬼殘忍，跟住